呢度唔係人哋屋企，而係上環四方街嘅藝術家品店 Juke。估唔到3樓竟然係一個私房菜館，大廚就係店鋪負責人 James。5道菜嘅私房菜，由前菜到甜品都係用咗黑松露嘅，相當矜貴。不過最令人難忘嘅，未必係呢度嘅佳肴，而係圍繞身邊嘅藝術家品。其實 Juke 本身我哋呢個牌子咧係一個荷蘭嘅一個品牌啊，咁係一個藝術家品咯。喺香港你去食飯就食飯咯，係咪？但係你去睇博物館咪睇博物館咯。但係你希望兩樣嘢可以冚擺埋一齊。當你嚟到食飯之前，你可以喺我哋呢度行一行15-20分鐘。你哋而家見到呢一個咧，係一支叫做 Milk Bottle Lamp， 個設計師想攞翻小朋友每朝起身攞牛奶嘅時候嗰個童年嘅回憶。呢一個燈咧，本身係一啲植物嘅脂肪嚟嘅，佢喺室溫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凝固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當你開燈嘅時候咧，一開，咁佢就會慢慢產生個熱力，將嗰啲凝固咗嘅油，因為油遇到熱咧就會溶嘅。Juke 其實喺荷蘭語係解 dry humor，因為 Juke 其實本身佢有一個 element 咧，就係即係將啲嘢由唔好玩、好平凡，去改變咗佢成為一個好玩唔平凡。